通嘅時間，我係黃曉霞。今日我哋就請咗位嘉賓咧，係飲食界嘅新晉嘅勁人啦，係啦，阿林思聰先生嘅，係啊，林生你好，係啦，我可唔可以叫你大眼啊？ OK，可以。係啊，咁不如你講下，因為我哋都頭先同佢傾開啦，即係喺飲食界你都好多年啦，都差唔多20年啦，係嘛20年啦。係嘛？咁你喺入行之前係有做啲咩嘅？定係一路都係做緊飲食界工作呢？我未做飲食業之前就做啲裝飾啊、佈置啊嗰啲工作。咁點解會無端端由呢個裝飾啦，去到飲食呢？因為我收入唔穩定啊，咁後尾同埋我中意食嘢。哦，中意食嘢咪買嘢食咯？點解要入行都有？係啊。中意煮，中意 OK，煮，係試下啦。係啊，有冇啲咩拿手小菜？其實都冇乜特別拿手小菜，好老實，即係我中意做嘅都可以嘗試，我會學下試下咁做。OK，咁啊做咗20年啦。咁我頭先都聽過，即係你好得意嘅一啲講法嘅，即係原來有啲術語嘅喎，我啱啱先識嘅。例如嗱，我都要聽都要抄睇睇先。例如打荷啦，係嘛？打荷啦。仲有砧板啦，係啦。咁呢啲係咪要由低做起咧？其實每一 part 都代表你唔同嘅工作狀況。係啊。譬如砧板就好似啲人講開邊埋邊咁樣，開邊就做砧板，即係中菜咁計。咁就即係切嘢啦，咁樣埋邊就係煮嘢啦，火頭啦。係。咁啊，舉個例，我乜都唔識啊，我要入行啊，咁我應該要做啲咩咧？一開始係咪洗菜開始啊？而家入行咧，就真係可能係洗菜可以接觸到食物。我以前入行嗰陣時係洗鑊開始。哦，洗鑊啊，有好多隻鑊嘅咩？係，我以前最初入行嗰陣時係做上海菜。係。咁我嗰陣時嗰間嗰個餐廳係真係一入行就入去洗鑊。其實掂唔到食物嘅。最初嘅時候。咁啊同你想象中嘅飲食會唔會有啲出入啊？又話想食嘢，結果就去咗洗鑊。係啊。其實同埋好吃力，好辛苦啦！嗰陣時每一日都其實都冇得俾你去點樣掂到食物嘅。開頭嗰陣時，我做嗰陣時候，20年前。咁後尾你就點樣搖身一變去到真係直接可以掂到啲食物就去煮啦？做咗嗰度，我做咗其實冇好長時間嘅，跟住我就去咗第二度做，咁就嗰度可以俾你即係開始學下嘢，洗下菜啊，或者洗下其他食物，清理下、清洗下啲蔬菜啊、肉類啊咁樣先食材。咁啊，即係由醃肉開始嘅喎，醃肉其實都有啲學問嘅喎。咁我就諗下啦，其實如果我咧學到好多醃肉嘅嘢咧，咁我翻屋企煮飯應該冇問題啦，因為學晒啦嘛。會唔會係咁咧？咁我又見過另一個例子喎，就係呢啲師傅咧，最後都唔會俾你去即係做一啲即係某一啲材料咧，就係佢最後加落去嘅，就唔係俾你可以加，因為你都唔知咩叫獨門秘方嘅。以前啲人都會講嘅，你譬如你有個老師傅教你10成嘅嘢，可能慢慢傳落去得8成、6成、4成、2成咁樣。但係而家咧，其實現階段都會盡量去傳承翻嘅啦。但係咧，有另一個問題出現就係，譬如大家同一份食材，你未必大家做埋同一份食材，你兩個人煮嘅嘢未必係可以一樣，因為有啲人注重喺煮嘢食嘅細節裏邊，未必咁留意或者留心。即係其實都係最主要係你多做或者多學，留意下細節。我成日都講，大家同一份嘢可以煮到邊個為之好食啲，邊個唔好食啲，係好關鍵喺你做嘅嘢細節上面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同一個材料，我哋唔同嘅人煮啦，即係我同你煮啦，咁應該煮出嚟係有唔同嘅味道嘅。係應該會有機會唔同味道，大家就算份量一樣都會係咁樣。我都認同啊，即係愛啊，或者係一啲工作上都係一個細節之間嘅。咁我又有幸啦，今日知唔知去咗邊咧？今日喺邊度？今日我就去咗咧，就有個素食比賽。係啦，我哋某一個義工團體啦，咁就有啲青少年就係學唔係叫學嘅，佢哋就攞啲素食嘅材料嚟，咁我哋就有個比賽俾佢啦，係啦，咁我就眼見咧話中4嘅學生咧，佢都能夠煮得一味好菜，同埋佢切嘢個刀工咧，簡直神手啊！其實我覺得而家咧，學生可能比專業組更加注重細節，因為可能佢哋唔會全日或者全個星期，或甚至乎全個月，可能淨係為咗嗰一碟嘢去預備。佢哋開心機可能會比現役嘅廚師可能翻緊工，無論你餐廳、酒樓定係酒店都好，
佢哋因為每一日有唔同嘅工作喺度，嗯即係佢哋學生嘅時間其實可以好 enjoy 去點樣去注重嘅廚藝，因為佢哋可能做成個月先至做一份嘢，即係有機會可能會比專業組更加專業。咁你嗰陣時學煮嘢食啦，係咪一個月都係學一味餸，定係還是冇嘅？邊有咁多時間啊？定係點㗎？我以前咧，如果因為我做中式餐廳嘅時候咧，我就做埋邊嘅，咁我練習嘅時候都係我落場嘅時候，因為以前我做嗰間係有落場時間，即係中間下午嘅時間會有時間空檔，我就喺嗰段時間空檔嘅時候練習炒馬兜啊，或者炒下米啊咁樣。炒咩話？炒米，生嘅米係啊，即係練下你揸鑊嗰個動作。以前係由乜都唔識開始，你要用自己嘅時間去點樣去學習去做呢件事。咁你頭先話埋邊啦，咁啊埋邊係咩意思咧？埋邊就係爐頭啦，主要係用火嘅為之埋邊啦，咁樣炸嘢啊、炒嘢啊、燜嘢啊咁樣。咁我聽完之後，我覺得咧話都相當專業啊，因為冇一個字我係識嘅，其實係啦。咁如果你話而家叫你覺得啦嚇，即係依20年間啦，有冇邊啲餸啦？即係譬如我講一味中菜、一味西菜係你即係撚手嘅，係啊。其實我就樣樣都好中意嘅，係啊，所以我由中式到西式我都走去，即係我到西餐廳都有接觸過。咁啊，有冇邊味餸咧？等我哋現場觀眾都留意下，咁啊學下煮啦嚇。餸我真係冇乜特別推介中式或者西式嘅，或者邊味餸嚟你整得之後，人哋都話哇特別好食嘅咁樣咯。其實我可以樣樣都可以好好食嘅。咁啊又想問啦，其實你即係平時有人就話咧，平時煮嘢食啦，翻到屋企又唔中意煮嘢食嘅，咁你又係咪咧？睇時間啦。如果鬆動嘅時間，我都覺得都可以煮嘅。咁因為唔同嘅地方、工作嘅地方煮嘅嘢食，同埋你喺屋企煮嘅嘢食都唔同。係啊，咁即係都會唔都會嘅，都會煮厭惡嘅。我唔厭惡，因為我本來就中意，我自己個人嚟講係，同埋我好中意去唔同嘅地方食嘢啊。咁啊會唔會中意去街市啊？街市 OK 啊，係嘛？街市 OK 啊。咁你每日可以留意到每日唔同食材嘅價錢啦。咁啊揀嘢食會唔會有特別嘅要求咧？特別要求嘅時候，我好求其。好老實嗰句，我有時好求其，我未必一定要食好靚嘅嘢或者好貴嘅食物，即係我有時好簡單就可以一餐。咁啊，不如留意下你平時喺邊度買餸啊？或者九龍區邊個九龍西區。OK，係啊，因為有得分㗎喎，我聽聞啫嚇，即係我講咁多嘢，好明顯我唔識煮飯啦。即係就有人話某一個街市啲嘢特別新鮮嘅，係啦，會有某一個街市嘅特別平嘅，會有，係咪啊？會有。咁樣咁會唔會話某一啲沿海嘅地方啲海鮮係特別平咧？其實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大埔墟嘅街市係都好平，同埋好多海鮮嘅選擇，真係。哇！大埔墟係咪啊？好，啊大家現場觀眾留意啦，大埔墟係可以去買餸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咁樣講，你話揀食物嘅時候新唔新鮮，你啊應該冇問題啦。咁如果呃秤會唔會喺你嗰度發生咧？呃秤我估香港其實都好少咯，去街市，因為街市都係你譬如就算你呃咗你一次，你第二次都唔幫襯佢嘅，即係譬如你做喺嗰個區買餸嘅話，即係譬如好多公公婆婆啊、家庭主婦啊去買，你真係呃咗你一次，你第二次都唔幫襯。哦，好啊，哇！咁有好多細節嘅位咧，原來我哋都係唔識嘅，應該係啦。咁一陣休息翻嚟咧，我哋再做第二節嘅慈善八達通。